睇戲咯，就算即係冇開 subwoofer 嗰陣，嗰個低音都好勁咯，即係好有驚喜。我冇諗過3巴可以做到。佢一條巴冇駁十仔都好勁個 bass。睇戲嗰度西線無線時，我諗後邊個聲道真係都80。子彈飛落嚟好清脆啲聲。我自己玩開都係5.1嘅，其實都真係 OK 喎，即係都唔爭得太遠。天花我見到你樂高睇啊，有啲天花有聲，特別係天空聲道。頭先你試 Amos 嗰隻碟咧都好誇張，佢嗰啲氛圍感都好勁。對於個音樂嗰個表現有驚喜係。你知3巴聽歌都唔掂噶嘛？係啊係。Reform 好明顯，佢嗰個分離同埋嗰個層次都唔同晒。你冇諗過一條3巴聽歌可以同 LS 可以咁係啊比較到都係嗰種感覺。打機發燒友嚟講，我諗呢條都符合佢哋嘅要求咯。聲音啊、包圍感啊嗰啲啊，都聽得好清楚咯，真係好勁。非常之歡迎咁多位一齊嚟到呢一個 CAF 嘅重新定義音樂成電影嘅體驗會。今次嘅主角當然就係呢個 Zero 3巴啦。用翻呢個 title 咧嚟去做測試嘅 CAF 個 Connect App 咧就已經可以控制到噶啦。咁呢段咧我哋就想讓大家聽下咧，究竟佢聽歌出嚟個感受係點？佢有 Tidal Connect， 咁所以咧佢 suppose 就射咗個指令落去之後，佢就會直接去 Tidal 攞歌。呢條3巴點解一開始要俾大家聽歌先？因為我覺得咧喺佢嗰個音色上面嚟講咧，真係有翻呢一個 CAF 嗰種 Uniq 單元嗰種味道嘅。咁而且咧，佢除咗係中高音似翻 CAF 嗰種平時嘅效果之外咧，佢個低音亦都喺一條巴上面就已經可以做出呢一個都幾飽滿嘅一個低頻。咁同埋咧。佢有6個 EQ，6個 EQ 入邊咧，其實有一個叫直接嘅，即係 direct 啦。咁 direct 咧，佢就會跟翻你嘅 source 嘅。咁譬如好似我哋立體聲，即係 two channel 嘅歌咧，佢就會得翻左右一對喇叭出聲嘅。咁頭先嗰個就叫 default mode，default mode 咧就會用翻 CAF 嘅調聲咧，就做翻晒 up mixing 咧，就咁多隻喇叭一齊出聲。所以頭先大家聽嗰個音色咧，就係一隻全部喇叭都有出聲嘅效果嚟嘅。咁我就想同大家咧，即係試一試咧，就用一首歌嚟去比較一下。2 channel 嘅效果同埋 up mixing 咗嘅效果，因為咧以前我哋聽歌就算呢排喺大機咧 up mixing 聽歌都硬係覺得周身唔聚財嘅，咁但係喺呢條3巴上面有少少唔同啊！我哋就會先播2段嘅 3D 音效嘅效果，咁咧就係用翻呢個 Dolby Atmos 出嘅。正式嘅試戲嘅環節咧就開始嚟啦嚇。咁我哋咧就喺 Netflix 嗰度咧揾咗一套叫《西線無戰事》啊。睇翻頭先嗰段啊，而家啱啱開咗subwoofer，咁所以咧讓大家感受下個當中分別先。呢條3巴叫 Zero， 係我哋 CAF 第一條嘅上畫3巴。好多人問咗好耐啦，幾時出？咁啊，終於出啦！我哋而家佢嘅聲道配置咧係5.1.2聲道 ，total 咧其實就有12隻嘅單元嘅主聲道啦，全部都係我哋 Uniq 嘅同軸共點單元嚟嘅。超低音聲道4隻，1、2、3、4嘅低音單元。呢度仲有2隻咧，就係一個叫做上射式嘅寬頻單元啦，咁就會出翻個天空聲道，咁就5.1.2嘅聲道啦。我哋咧其實當係 Hi-Fi 咁樣做嘅，咁所以咧我哋係擺咗我哋 CAF R 啦、Reference 啦、LS 系列都會有嘅 Uniq 同軸共點單元。咁呢個都係一個我哋 CAF Signature 獨家嘅一個技術，係會令到咧個擴散範圍更加均勻啦，還原翻個人聲更加清晰啦。為咗條3巴咁細嘅範圍咧，我哋係特製咗叫 MX
Uniq 一個迷你版嘅 Uniq 擺咗落去。你見到啊，呢個就係個單元啦，咁有高頻啦、中頻啦，唔同嘅單元啦。咁中間咧其實係有個叫解偶器咧，其實佢係咩嚟嘅咧？就係當我哋出低頻嘅時候咧，其實個高音單元同埋中音單元咧，其實佢一齊喐嘅。但係當首歌開始播到啲高頻嘅時候，越嚟越高頻嘅時候咧，佢就係物理地咧呢一個解偶器咧就會咧將個高頻同埋個中頻分開咗，個單元分開咗，咁令到個高音單元咧就獨立咁運作，咁係可以更加優化，佢可以專心淨係做好高音嘅部分。三巴最重要就係低音單元啦，就係低音大家都好關心㗎啦。咁我哋呢4隻嘅跑道式嘅低音單元咩嚟咧？咁其實佢係用咗3個技術喺裏面嘅。第一個我想講嘅就係我哋叫 P-Flex 嘅技術。P-Flex 呢個係咩嚟咧？其實咧我哋叫一個可以幻想為一個摺紙式嘅邊嚟嘅。個振膜喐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跟住我哋本身摺咗紙嗰個坑紋咧，跟住咁樣喐。咁完全係順住我哋本身我想佢去行嗰個路徑咁去喐嘅。每一次都好穩定，好一致嘅。咁但係諗下，如果係其他低音單元係好平滑嘅話，佢冇坑紋嘅話，咁佢每次就會不規則咁樣摺啦。咁就有好多我哋唔想要嘅一啲凹陷啊，可能會影響埋其他嘅表面啊。咁呢啲都係會產生好多我哋唔想要嘅一啲雜訊，同埋個低音唔夠精準。咁我哋呢一個技術咧係一個萬幾蚊嘅subwoofer 下放咗落去俾一條三巴度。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叫做 force cancelling 啦。佢係2個低音單元咧背靠背咁樣去安裝嘅，咁啊令到乜嘢咧？就係可以減低好多不必要嘅諧震。咁但係而家我哋呢個 force cancel 嘅技術咧都擺咗落去我哋呢一個三巴裡面嘅低音單元度。咁所以咧佢另一個好處就係咩咧？佢可以慳位。咁第3個咧一個叫速度控制技術 FICO 係一個我哋申請緊專利嘅技術嚟嘅。簡單啲嚟講咧，其實佢裡面就係一個感應器，有個 sensor。喺個低音單元後面，每一次個低音單元佢運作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實時監控緊佢。咁當佢一聽到原來而家嗰個振膜嘅速度唔係個音樂本身我哋想做到嘅效果嘅時候咧，咁佢就會透過即時去調校一啲電流啦，去令到嗰個運作嘅速度咧去調整翻，跟翻我哋本身想要佢行嗰個速度，咁令到嗰個誤差咧盡量減到最低。咁最緊要就係想令到個失真咧，亦都可以減低。咁呢個咧就係第3個技術，淨係針對低音單元嘅。咁我哋都擺咗3個技術落去，因為我哋真係當佢係一隻主動式無線 HiFi 咁樣做啦。咁所以當然裏邊會有個 DSP 啦。咁我哋有個自主研發嘅一個叫 Music Integrity Engine， 係一個喺我哋啲 LS 系列度咧都擺晒落去嘅一個我哋一個 processor 啦，個處理器啦。咁本身個喺 LS 系列度嗰個 MIE 咧。呢個 engine 咧就係負責2聲道嘅，咁今次我哋就升級咗，就係將佢可以負責到多聲道嘅一個處理器。第一樣嘢，佢可以support 到 Dolby Atmos 啦、DTS:X 啦，同埋 Sony 嘅360 Reality Audio， 同埋一個單聲道立體聲嘅聲頻技術都可以透過呢個processor 做到啦。咁因為我哋條三巴咧又可以掛牆，又可以座台啦。其實條三巴咧我哋唔使喺個 app 度教噶啦，其實佢自己裏面個 sensor 已經知道原來你而家掛緊牆，或者你已經坐緊台。咁佢就會透過啱啱個 processor 咧，去幫你即時去調校翻個 EQ， 去校翻好啲聲，咁令到每隻單元咧都係跟翻佢究竟係掛牆啊定係座台咧，咁就出翻聲嘅。咁全部都係自動去做晒㗎啦。咁我哋仲有一個技術叫 IPT， 一個智能嘅 placement 嘅技術。佢有支咪，前面同後邊都有支咪嘅。咁樣咧，佢會透過支咪咧去度翻你個空間嘅唔同嘅object 啦，譬如話你屋企會有唔同嘅家私啊，唔同嘅 object 啊，度咗之後咧，佢就會知道原來你個空間有呢啲嘢喺度，咁佢就會幫你去做翻個校聲，咁令到咧支三巴可以融入到你個屋企。好啦，咁有咩連接咧係可以連接到你屋企個電視咧？其實就係有 HDMI ELC 啦，呢個好基本一定會有啦。咁亦都有光纖線啦，亦都可以駁到電視啦。咁仲有個 RCA 呢個咩嚟咧？就係個subwoofer 嘅 out 嚟嘅。咁如果你屋企有 subwoofer，無論係我哋嘅 subwoofer 或者其他牌子 subwoofer 咧，其實都透過 RCA 線就可以去接駁到，去加多一個超低音㗎啦。咁我哋咧真係當佢係一個無線 HiFi 咁做嘅。咁所以其實我哋係將 LS Wireless 裏面個串流平台 W2 平台咧，成個擺咗落去條三巴度。咁如果大家平時有玩開或者玩過我哋 LS Wireless 系列嘅話咧，就好容易上手㗎啦。因為咧其實個使用係完全一樣嘅，都係用翻我哋 Cap Connect App 啦。咁咧就好輕鬆咧，就可以串流到 Spotify Connect 啦、Tidal Connect 啦，唔同嘅音樂咧都可以串流到去三巴度播。咁如果你用 Apple 手機嘅，咁可以用 AirPlay 啦。
如果有 Android 手機嘅就可以用 Google Chromecast 啦，咁一樣都係會支援到。係啦，咁當然佢有佢嘅3巴啦，咁佢亦都會支援到 Dolby Atmos 啦、Sony 嘅360有一啲 audio 啦，咁呢啲都係會支援到嘅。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本身有玩開 LS Wireless 系列嘅話咧，其實就好快就已經上手，都係當佢係 LS Wireless 系列咁操作就已經得㗎啦，就可以好輕鬆。除咗睇戲之外咧，亦都係播到歌。Subwoofer 其實如果除咗你哋話想插線之外咧，咁如果都想無線去接駁個 Subwoofer 喎，咁可以點咧？其實就可以買一個我哋叫 KW2 嘅一個無線接收器咧，就擺喺subwoofer後面咧，就可以接收呢個低頻信號。因為咧3巴裏面已經內置咗一個發射器㗎啦。咁其實咧係唔需要再加一個發射器咧，支3巴亦都會發射到一個低頻出嚟啦。咁透過個無線接收器咧，喺個 subwoofer 嗰邊咧就接收翻個低頻信號。咁我哋個 subwoofer 咧就可以周圍擺㗎啦。咁如果你話我一隻唔夠喎，我想再加多2隻、3隻、4隻咧，咁其實咧都係支援到嘅，只要擺翻相應數量嘅 KW2 咧，擺翻喺個 subwoofer 嗰邊咧，咁你就可以一條3巴駁2隻 subwoofer 或以上都可以啦。我諗3巴有咩顏色咧？咁今次我哋就會有一隻個銀灰色啦，亦都會有一個岩黑色咁嘅2隻顏色。咁啊睇翻大家屋企嘅設計啦、家具啦，咁我哋揀翻啱嘅顏色。好啦，咁既然條3巴都成1.2米咁闊啦，咁所以咧我係好適合咧去配搭55寸或以上嘅電視嘅。Hi-Fi 嘅系統用3巴嘅形式呈現俾大家，係啦，咁令到大家咧，無論睇戲啦、打機啦，定係聽歌咧，都會有個沉浸式嘅體驗。可能大家都會諗啦，咦，淨係一條C號嘅3巴擺喺度，會唔會有多啲嘅 setting？我哋例如點樣配合我哋嘅 subwoofer 啊，或者點樣可以 make sure？如果真係我有興趣買個 C號嘅3巴擺屋企嗰陣，真係可以配合到我屋企嘅環境咧。用緊 C號嘅呢個3巴咧，其實我哋都有一個叫做咧 CAF Connect App。咁其實呢個 CAF Connect App 咧，唔係淨係 for 呢個3巴嘅，我哋一系列嘅無線啦，我哋叫做 LS Collection 啦，係啦 LS62啊，可能大家聽過或者 LS50、LS60 Wireless 嘅產品咧，其實都係用呢個 app。咁但係當然我哋今次新出呢個 C號嘅3巴咧，我哋都會想透過呢個 app 咧，可以直接俾大家做到啲設定。如果你話真係大家日後可能有機會買我哋嘅 C號3巴咧，其實我哋咧一 pair up 咗之後咧，就已經會有一個叫做 EQ Wizard 嘅功能可以做到。咁我呢度簡單打一打開，咁個界面其實都係一樣嘅，咁啊會開始去 optimize 個3巴喺你哋嘅屋企嘅環境啦，係啦，個音效會係點樣樣？第一開始咧，咁其實都會直接去問一啲好簡單嘅問題，例如而家個3巴其實你擺喺嗰個位置嗰個高度係幾多咧？咁因為我知道咧，其實我哋嘅3巴唔係淨係可以平放，好似我哋呢個 set up 嘅，有啲用家咧會中意掛牆，令到個屋企更加簡約一啲。咁其實咧，我哋有晒圖文並茂嘅，同大家講咧由邊個點度到去邊個點。咁其實好似我哋而家呢度咧，因為始終都係平放喺個 TV cabinet， 咁咧距離大概80 cm 咁啊，俾大家一個完整嘅 tutorial。咁當我哋撳完 Next C號啦，咁亦都會問啦，咦，其實你擺呢個 C號嘅3巴嗰個房間有幾大咧？咁啊，當然我哋有3個唔同嘅 level 啦。咁但係最主要我哋而家呢個嘅視聽房，好坦白講空間比較大，咁我就會揀咧 greater than 40 m square 係啦，咁啊即係大概 around 400尺左右嘅空間。咁當然啦，呢度亦都有個好貼心嘅問題，因為都知道咧，淨係 C號嘅3巴咧，有啲用家哇都中意真係睇啲咧大戲或者一啲戰爭片嘅，咁所以都會想咧要埋個 subwoofer。咁我哋咧其實一定會係完美兼容我哋本身自己 CAF 嘅 subwoofer。咁但係如果你話，咦我有其他牌子嘅 subwoofer 得唔得咧？其實係一樣都可以嘅。咁但係呢度咧，我就簡單用我哋嘅 KC92啦，展示俾大家睇一睇。咁當我撳 Set Up Now， 咁其實你會見到咧，我哋都已經 list out 晒我哋所有 CAF 嘅 subwoofer 嘅型號。咁我哋今日咧展示嘅係 KC92。咁揀完之後咧，你都會見到，咦有一個少少嘅 tutorial 啦、instruction 啦，介紹大家，咦要有啲咩掣開翻啊，或者個 volume 最好擺喺邊個位置開始俾大家 fine tune。咁然後咧，其實咧唔係太複雜嘅啫，呢個就已經係最後一步噶啦。咁咩為之 ready to calibrate 咧？一個叫做 Intelligent Placement Technology 係啦 ，IPT。我哋本身 C號嘅3巴咧有2個咪嘅位置嘅，一個喺前面，一個喺後面，可以透過我哋一個簡單嘅 calibration 會播翻少少聲音啦，知道咦旁邊會唔會有啲物件啊係會有反射，或者前後左右係啦，大概個位置係點樣樣？我哋而家就簡單撳個 calibration。我 make sure 個 C號嘅3巴係擺我哋嘅 TV cabinet 啦，咁就會大家可能聽到有少少一啲海浪嘅聲音。咁
咁其實咧個時間唔會太長嘅，其實得 around 大概40秒啊，係啦，到45秒左右嘅啫。咁但係當然咧，我知道咧好多用家話唔係喎，我呢個 Siro 嘅3巴買嚟唔係淨係睇戲嘅喎，我自己都想聽歌，或者有時咧我煲劇咧我都想 make sure 啲人聲係清晰啲嘅。咁其實你會見到咧，我哋喺第一個 option 咧就已經有一個叫做 sound profile， 我哋就自己設計咗6個唔同嘅 profile。Default 顧名思義啦，一定係我哋 KEF 經過好完整嘅調音，適用於大部分場景，亦都可能保留翻我哋 KEF 啦原汁原味嘅一個音質特色。我想用 TidalCon 咧，真係直接聽歌。咁其實呢個 Music Mode 咧就會將咧一啲真係人聲咧嘅清晰度強化一啲，同埋咧會喺整個人聲嗰個包圍感咧會豐富一啲嘅。除咗 music 之外，我本身咧 Netflix 咧一定係會追住啲杜比 Atmos 嘅，甚至我自己有藍光點。我睇啲 movie 咧，我係想個分離感好明顯嘅。其實呢個 movie mode 咧就係會令到大家咧聽起上嚟個空間感會再闊一啲，啲 object 咧可能嗰啲走向咧會更加明顯一啲嘅。咁啊 Night Mode 啦，咁啊始終香港大家都明嘅，比較細個地方，鄰居就喺旁邊。咁有時你話真係夜晚想煲戲，但係又唔想個低音咧太強咧。其實我哋呢個 Night Mode 咧就會稍為將個低音嘅部分咧 cut 一 cut， 咁啊令到咧唔會騷擾到隔離屋。咁啊同埋好似我頭先所講啦，煲劇 dialogue 咁啊 make sure 個對白清晰。係啦，聽得到。咁最後啦，我哋其實仲有一個 direct mode 嘅。咁呢個 direct mode 就係話，咦，我唔係好中意呢啲咧 visualization， 即係好似呢啲渲染嘅感覺。我係想個 source 係啲乜嘢咧？我想直出。咁其實呢個 direct mode 咧就係咁嘅意思。咁但係可能大家會問啦，嗱 Jeffrey 呢啲咧一般用家冇問題。咁但係我哋 Pro 76個會員嚟㗎嘛，我哋自己屋企都有唔同嘅 HiFi 設備。我真係想要啲比較專業嘅 setting， 有冇咧？咁啊，放心，呢度其實絕對都有嘅。咁喺我哋呢個 KEF Connect App 嘅 EQ setting 咧，大家可以見到咧，我哋咧右上角3點，大家都可以再就住自己想要咧，再加啲新嘅 profile 嘅。咁你會見到咧，當我 add 一個 new profile 嗰陣咧，其實佢亦都會問，咦，原來有個 expert mode 喺呢度俾 Jeffrey 可以揀到出嚟嘅喎。咁當我揀咗 expert mode 之後咧，咁啊當然大家好簡單打翻自己個名啦，去認住個 profile 啦。咁其實咧頭先所講嘅3 profile 咧，一樣會 keep 住喺度嘅，咁但係咧，你會見到咧多咗一啲 option 啦，例如針對可能高音啊或者低音嘅部分咧，有一啲少少嘅 dB 可以俾大家仔細去調節，聽下，咦會唔會邊個嘅分別係啦，會適合多啲自己。同埋好似我頭先所講啦，針對關於個 subwoofer 個輸出，始終啦，我屋企可能係用緊另一個牌子嘅 subwoofer， 我想 make sure 個 Siro 嘅3巴同個 subwoofer 夾得好，咁你都會見到咧，其實都有一啲比較專業嘅 setting， 例如一啲 high pass 或者 low pass frequency。咁呢個最主要就係針對嗰個 Siro 嘅3巴同個 subwoofer 嗰個 crossover， 中間究竟撥幾多低頻俾個 subwoofer。咁其實你見到呢度都已經有晒喺度，甚至再多專業少少就係個10 gain 啦。究竟個 Siro 嘅3巴個 input 要較幾多落去俾個 subwoofer 啦？我而家咧就同大家試下究竟嗱呢隻 Siro 3巴啦，喺一個咁大咁空曠嘅環境咧，如果我哋連接 PS5 有啲咩效果？咁咧 PS5 咧呢隻 game 咧就免費就內置㗎啦。咁到時咧就大家咧可以翻去咧，我哋可以攞呢隻 game 嚟做 reference， 咁睇下你屋企聽到嘅聲啦。咁同埋我哋而家呢度聽到嘅聲咧，究竟有咩分別啦？入到隻 game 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佢會有幾個 demo 俾你睇咗先嘅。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會試咗一個顯示器演示嘅呢個位置。其實咧，如果呢一隻聲嘅話咧，以咁樣嘅空間嚟講咧，我係完全收貨嘅。咁但係有冇話有咩方法，有啲乜嘢 setting 可以令到成個 feel 咧再 upgrade 咧？咁好似頭先嗰隻 game 咧係支援到杜比 Atmos。咁其實喺我哋個聲音嗰度啦，喺 PS5 嗰度，喺個聲音輸出咧，其實碌到去最底嘅部分咧，有一個叫聲音格式嘅。只要咧你好簡單揀翻咧 Dolby Atmos。我相信呢一段咧應該同頭先好明顯啊，即係可能一啲 object 嘅指向啊，同埋頭先係咪嗰段字幕嗰下左到右咧，應該大家已經好明顯。我見到大家都點晒頭，係嘅，應該都明顯都 feel 得到嘅。咁我哋而家就會入埋咧落隻 game 度，咁睇下可能 game 入邊啲細碎聲啊，有啲咩嘅表現啊？呢個隧道嘅效果。即刻成件事唔同晒，個包圍感喺晒度。好，咁咧而家咧我哋就會喺呢個入口位啦，咁咧就喺附近行下。咁大家可以聽下啲行路嘅時候啊，啲草聲啊，踩水嘅時候咧，其實啲聲咧都係你聽到係夠 details 嘅。
係嘛？呢度啲蝴蝶飛過嚟嗰陣聲咧，喺左右兩個角落係非常明顯嘅。係啦，你 feel 到由呢邊咁樣，我覺得係冇錯冇錯。我呢度旁邊聽到好明顯。其實我哋之前有一兩場都話，咦啲版友其實好仔細留意到我哋 Cap Music Gallery， 始終呢個 set up 咧係一個2聲道啦，聽 stereo，所以我哋天花做啲處理。咁但係你會發覺咧，就當我哋攞咗啲咁嘅隔音條之後咧，咦其實個天花個聲道都 replicate 到。我發覺咧有好多場嘅朋友啦，即係無論係頭先第一場啦，或者頭先咁多個 section 都好啦，好多人都會望天花，係咪偷雞啊？係咪有天花下巴？呢兩隻我估到可能有機會係喎咁樣。同埋咧，成日都有個疑問就係係咪開咗subwoofer啊咁樣樣？正常嚟講咧，如果我哋玩開3巴，或者我哋試開3巴，或者甚至乎我哋屋企已經有3巴嘅話咧，你冇咗隻超低音咧，嗰啲低音永遠都係覺得好削嘅。咁但係咧呢一條 Siro 嘅3巴咧有個特別之處，用翻佢哋 P-Flex 嘅技術咧，令到喺咁細嘅單元、咁細嘅空間都可以泵到呢一個咁大嘅低頻出嚟。即係如果以一條過嘅3巴嚟講咧，暫時嚟講佢唔係1都2㗎啦。咁只不過就問題係在乎個口味同埋嗰個價錢咧，大家覺得啊值唔值得咁解？好啦，咁啊今日咧就多謝晒咁多位，再俾掌聲，耶！